信報嘅專欄啦，寫即係每一個禮拜都交一篇文章俾信報咁樣樣。咁後來就亦都出咗兩本書啦。咁啊，得閒大家就去呢個書局度買翻本光顧下咁樣樣，支持下我啦。好，咁呢個課程呢，本身我哋係有一個恒常嘅課程，就係一個月有2個禮拜一呢，都會有一個恒常課程嘅。咁我哋即係同阿 Samson 嘅構思係咩呢？就係話其實我會相信大家都係好好學啦，成日都會睇 YouTube 嘅，但係大家都會發覺就係睇 YouTube 嘅時候呢，就係有得睇冇得問，係啦。咁跟住睇完睇嘅時候呢，梗有啲嘢想問嘅，梗有啲嘢唔明白嘅。咁究竟喺呢個情況之下，有冇方法可以處理到呢？咁我就同阿 Samson 就係度咗呢一個即係新嘅玩法，就係我哋喺頭半個鐘頭呢就會講一個專題，當然係關於管理㗎啦。咁跟住呢，有另外30分鐘呢就俾即係啲朋友仔呢係去發問嘅。咁大家去互相發問，大家去有問有答嘅時候呢，其實嗰個學習呢就真係〜會係即係更加係深入，同埋係更加有趣。咁同埋喺學習嗰個過程呢，我哋會覺得就係話如果你話上3日堂學晒，我要做 MD 做啲咩嘢嘅，咁其實講真啦，上3日堂就好容易，但係上完3日堂係咪真係記得呢？或者係咪真係應用到呢？咁其實呢個大家讀過書都知啦，連續上完3日堂之後就咩都唔記得晒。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設計到佢就係每一個月咧就有2個呢一個課程。咁跟住咧，等大家咧一路學一路去實踐，跟住又去學習又去實踐又去討論，就係想一個咁樣嘅正面嘅循環。好，咁今日咧我哋去到呢個議題嘅開始啦。咁呢個議題咧，其實我都即係除咗自己嘅叫做係即係經驗之外咧，今時今日梗係要運用下 AI 嘅功能啦，係咪？咁我就喺個 AI 度咧就打咗就話，喂，執行者同領導者有啲咩分別咧？咁樣嗱，呢個係 AI 出嚟嘅嚇，千祈唔好話我抄 AI，因為我真係抄 AI 嘅呢一個。咁咧佢就係話執行者就係管理件事啦，咁啊領導嘅咧就係帶人。咁即係佢逐樣逐樣咧嚟到去即係去睇嗰個叫做係唔同嘅範疇嘅嘢。咁喺呢一度嚟講咧，其實我都覺得，因為其實個 AI 咧，即係寫啲嘢出嚟咧，其實都係即係都幾好喎，即係都幾都唔會話點樣樣錯啦，基本上。咁但係呢個咧就係 AI 嘅答案咁都係值得參考嘅嘢嚟嘅咁但係咧，當然啦，喺我嚟講咧。我自己亦都會有自己嘅即係咁多年嘅工作嘅體驗啦。咁究竟我自己嘅體驗係點樣呢？咁我就以下呢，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咁但係咧呢度有一點就係話，我覺得好多叫做領導者呢，其實佢哋都係從呢個執行者一路晉升上嚟嘅。咁呢個都無可否認，即係一層一層上嘅時候，你一定係做過。即係好多次嘅執行者，跟住你做得好，跟住你又上一級，做得好又上一級，最後尾就去到一個領導嘅地位咁樣樣。好，咁我自己點樣睇呢？咁樣樣，咁我呢就有幾點嘅，我就會睇就話執行者同領導者唔係邊個啱邊個錯嘅問題，只不過就係話會有一啲睇法呢，大家係嗰個叫做範疇呢係會唔同嘅。咁第一個就係話即係為咗一啲理想，有一啲咧就係即係喺執行嚟講就係為咗個工作完成佢，係咪？最重要就係咁。第二樣嘅咧就係話喺領導嚟講咧，就係去諗呢個整體嘅利益。但係咧喺執行嚟講咧，就係我做好我自己嗰個範疇嘅嘢咯。咁做好就 OK 噶啦。咁老細就即係覺得滿意就已經搞掂噶啦咁樣樣。咁第三樣嘢就係先利人後利己，跟住就係坐 B 有冇望 A 呢？即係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執行者，咁你係坐緊 B，即係低啲嗰個位，你有冇去望下 A 一個領導者？即係如果你係想做領導者嘅時候，你有冇真係去望一望，究竟領導者要做啲咩嘅呢？咁跟住有冇揾一啲叻嘅人，抑或係揾一啲水皮嘅人去幫自己呢？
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係喺呢個範疇入邊咧就討論呢5點啦。好啦，咁首先第一點啦，為理想同埋為完成工作。嗱，我想問下咧，呢一度有冇朋友係做 project management 咁樣嘅嘢嘅？似乎冇人打，即係冇噶咯噃，即係做 PM，OK，係冇嘅。好啦，咁就我哋睇一睇，睇下我哋想講啲咩先。好啦，嗱，我想講嘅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我唔想講一啲好理論性嘅嘢，我想講翻咧，即係我自己嘅一啲故事嚟到去帶出，即係點解我最後尾會做咗一個崗位去領導間公司啊。其實咧，我做僆仔嗰陣時候咧，即係做 salesman 嘅時候咧，你知做 salesman 啦，本身即係都要非常之高 EQ 嘅，因為其實成日都會係受到客人嗰種叫做係挑戰啦，或者係受到客人嗰種叫做睇唔起你啦，或者係諸如此類。咁你即係好多人都好怕做 sales 嘅，係咪先？即係大部分10個有8個人咧都唔係好願意做 sales，就係因為咧有時頂唔順嗰啲人，即係啲客人咧點樣樣對待自己嚇，或者係公司點樣對待你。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做 salesman 嘅時候咧，其實我都一樣係受到好多叫做係叫做折磨嘅。其實講真嗰句，即係嗰個 EQ 咧都係咁樣樣訓練出嚟嘅。咁首先第一樣嘢，當其時我做 salesman 嘅時候咧，就係一向咧都俾客人咧同埋啲行家睇低嘅。佢唔係睇低我呢個人喎，佢係睇低我嗰個牌子喎。OK，咁牌子呢樣嘢唔係我生出嚟噶嘛，係咪？個牌子喺個地球上生存咗100幾十年，唔關我事噶嘛，我都未出世，係咪？咁但係當你去賣呢一個品牌嘅嘢嘅時候咧，啲人就會好自然就會話：哦，你話呢隻渣嘢嚟嘅喎，話呢隻嘢唔係最正喎，咁樣。咁即係等於你而家走去買任何一個產品，你譬如你走去買個手袋。咁你如果入去Hermes 嗰度，咁你做 Hermes 嘅 sales lady，咁啲人就會覺得你哇，即係好高級啦，係咪？就算你第一日入去做，啲人都覺得你高級啦，因為個牌子啊嘛。咁所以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唔係賣 Hermes 咧，你係賣一隻唔知咩牌子咧，咁跟住啲人就會覺得，哎，呢隻牌子麻麻地喎咁樣。咁我哋嗰陣時咧，事實上嚇，我哋嗰陣時係成日都俾人睇低。咁嗰個睇低係咩咧？個客人成日都會掛喺後邊話啊，你個牌子都係啲二三線品牌，咁其實即係係咪有啲咩唔好啊？咁啲客人會數你啊咁樣樣。咁其實啲唔好聽嘅説話咧，咁其實成日都會聽。咁跟住你點樣樣去調整自己嘅心態啊？咁樣樣。咁跟住你賣得平俾佢，佢又話你誒 cheap 嘢咁樣樣，最衰呢啲噶啦。咁跟住咧。賣得貴咧，佢又話你唔值喎，咁你話係咪好難招呼咧？嗱，咁你諗下長期即係啲客人都係咁樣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咧就比較正面啲嘅，即係我就唔會話，誒呢個牌子唔掂啊，不如我跳去做一個叫做一線牌子啦，我轉工啦咁樣樣。咁我又唔係啲咁嘅人嚟嘅喎，我咧就係嗰啲比較上係即係牛脾氣嘅人，即係啲人話你唔得。我就要做到佢得俾你睇，咁所以咧，我自己咧其實係由細細個開始咧，我就係好努力咁樣咧，去將自己當其時做緊嗰個品牌咧，就係用盡方法去令到個客人會覺得你呢個品牌或者你呢個產品嗰個價值咧係彰顯到出嚟，令到佢哋會覺得啊，我買你呢個牌子咧係即係都係啱嘅決定嚟嘅咁樣樣。咁當其時，我哋嘅貨品咧，全部都係日本做噶啦，因為我哋做啲影印機啊、printer 嗰啲啦。咁其實即係大家都係日本貨，點解佢係一線，我係二線、三線咧？咁樣樣成日都會問自己點解嚇。咁所以咧，我當其時去做嘢咧，就係唔係為咗嗰個叫做係佣金咁簡單，我係為咗啖氣。嗱，其實咧。反而咧，如果你為咗佣金咧，反而你未必真係會
咁努力㗎嚇，咁努力去做。但係如果你為咗啖氣咧，咁又唔同喎。你知啦，即係鬥氣啊嘛，鬥氣呢樣嘢咧，其實唔係講錢嘅，係講鬥氣噶嘛。所以其實我咧就成日都係同個客人啊，同啲行家鬥氣，就係鬥咩氣咧？即係梗唔係鬧個客人嗰啲鬥氣啦，就係去鬥嗰個氣，就係話你覺得我差咩？我就要做好啲俾你睇。咁所以咧，我就會形成咗一個長期形成一個心態咧，就係我要為呢個品牌，我要去注入更加多嘅價值，令到呢個品牌喺個客人心目中再唔係一個二三線嘅品牌，而係去到一個一線嘅品牌。呢個就係我即係咁多年嚟去做咁多嘢嘅一個目的嚟嘅嚇。咁甚至乎咧，點解我會去寫專欄咧？就係因為我係要令到啲客人咧，當佢哋知道啊呢間公司嘅老闆係寫信報專欄嚇，跟住因為信報有公信力啊嘛，我都會用呢一樣嘢咧嚟到去俾啲同事去介紹俾客人。我哋個老闆咧其實就係喺信報度寫專欄嘅，咁啲人會覺得哇好勁喎咁樣。嗱咁樣咧嚟到去提升嗰個品牌嗰個效應，即係令到帶翻起個品牌，即係話呢個品牌唔係流㗎，因為個老闆都幾勁㗎咁樣。咁所以其實做好多好多嘢咧，都係為咗啖氣嘅啫。咁就係要爭氣啦，嚇，正所謂。咁所以我就算你話啊，我雖然係打工仔啦，但係我呢個打工仔咧，喺好多我自己嘅老闆啊，即係我自己嘅之前嘅日本老闆咧，佢都會覺得我就係話呢條友仔唔似一般嘅打工仔，佢真係當咗呢個工作咧，或者係當咗係佢自己嘅叫做 BB 仔，當咗佢自己嘅生意咧嚟到去咁樣 run。咁所以咧，我哋嘅成績咧一向都做得係即係比起其他嘅分公司都係好嘅。咁所以我哋做領導者嗰樣嘢咧，其實有時你都要去問翻自己，就係你究竟你想間公司做到點樣樣啊？因為呢一樣嘢咧，除咗你要交數之外，當然啦，你嘅老細會同你講話，喂，你今年要交幾多億生意，幾多千萬生意，可能一定會咁樣。但係你自己本身咧，你自己本身除咗話交個 number 之外，你有冇去諗下你自己想呢個品牌喺你手上邊做到點樣樣咧？嗱，呢一樣嘢係好無形嘅，你話好多餘又得，但係呢一個咧。好肯定就係一個動力嚟嘅，令到你即係再將你呢個品牌再推上去另外一個層次，就係因為你有某一個理念。OK，咁呢一啲理念咧，好多時就係未必你可能你會聽過有好多品牌都有一啲理念啊，譬如好似馬雲咁樣，咁佢話啊，世界上再沒有難做嘅生意啦，即係呢一個理念。就去推動成間公司，或者 at least 推動你自己嚟到去做好呢件事。咁所以如果你話係領導者同執行者，咁執行者冇嘢嘅，執行就係去執行咯，淨係去做好嗰件事。譬如好似一個 project，我做好佢喺 within 指定時間、指定嘅金錢、指定嘅人手嗰個範疇入邊，指定嘅 job 嘅 scope，即係話嗰個工作嗰個範疇，我做好晒佢，咁咧你就攞咗滿分噶啦，咁樣係唔同嘅，因為呢一件事喺執行嚟講咧，就冇咁有靈魂啊。但係你喺領導嚟講咧，係有一個靈魂喺度嚇，嗰件事係一個靈魂。咁所以你要去睇翻，如果你係真係對呢一件事係好有熱誠嘅時候，究竟個靈魂係乜嘢？個靈魂就驅使咗你嘅肉體所做嘅所有嘅嘢，就係我想講嘅，即係理想就係呢一樣嘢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又去第二點啦。第二點咧就係思考整體利益，定係思考自己工作範圍。嗱，我頭先講啦，做工作咧其實不外乎
都係一個工作範圍。你個老細指派你，正所謂你見工嘅時候，將個 job description 啊嘛，係咪？佢 describe 咗你係做啲咩嘢，你就係做啲咩噶啦嚇。咁通常啲人就會即係打工仔啦，即係哦老細叫做 A B C D，咁我咪做晒 A B C D 咯，OK 噶啦咁樣，你又唔會做更加多嘅。咁總之你 within 嗰個範圍，你係做翻晒所有嘢，咁基本上係冇人可以話你做得唔好，OK。咁但係去到一個領導嘅時候，究竟我哋會點樣去諗呢？就係話，假使你係一個前線，無論你係一個前線嘅客戶服務員又好，一個營業員又好，你喺制定一個譬如一個銷售嘅模式嘅時候，譬如你有冇去考慮後勤嘅部門嘅利益呢？即係啲人頂唔頂得順呢？係咪可以支援到你，可以支援到個客呢？可能你諗嗰樣嘢。好好勁，好天馬行空，但係有冇諗到背後其他唔同部門，包括即係 support 你嘅部門，包括 finance 好，包括 operations 好，咁樣佢哋係咪支援到你咧？係咪人哋唔使瞓覺去支援你就做到啦？要瞓覺都做都搞唔掂嘅咁樣咧？咁呢一啲咧就係有冇考慮過整體嘅利益，或者整體嗰件事？係唔係真係喺公司嘅能力範圍或者跨部門嘅範圍係可以做得到？咁好多時其實國家自掃門前雪，每一個部門會諗自己嘅嘢，咁自己覺得自己掂 benefit 到自己，咁就唔會理其他人點樣諗噶啦。當然你有時諗得太多，都會成為咗一種障礙喺度。但係如果你連諗都唔諗呢？咁基本上你可能你諗完嘅嘢，做咗啲嘢出嚟呢，之後就有好多麻煩走出嚟啦。可能係有好多人會投訴啊，有好多嘢根本上係即係執行得唔夠完美啊，咁樣最後就累翻自己又累翻個客啊咁樣樣。咁呢一啲情況呢係會有。咁但係到你做後勤嘅時候啦，即係如果你嘅崗位係後勤嘅時候，你喺制定一啲制度嘅時候，你有冇諗過，其實你就諗到保護到自己，保護到密不透風。咁你又有冇諗到就係話，你保護到自己密不透風嘅時候，其實前線人員使唔使，即係咪可以同個客可以交代得到呢？前線人員係咪可以簽到張單，好容易簽到張單呢？你明唔明啊？你尤其是譬如我哋以前都遇過好多情況，就係喺財務部咁樣講啦。佢哋諗嘅嘢就係哇，點樣安全保護公司，唔好放咁多稅出街，跟住就嗰個客咧就最好咧就係即係大把錢，乾乾淨淨，冇人告過佢，諸如此類咁樣樣。咁但係咁樣你就好似好保障公司啦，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喂，咁樣樣前線嘅人員做唔做到生意咧？佢可能好難先做到生意嘅喎，大佬係咪先？咁變咗嚟講，後勤嘅人同埋即係後勤嘅人，佢保護得自己太多，前線就會死。前線亂咁嚟，後勤又會死。所以喺我哋做領導者嘅時候，我哋就係要即係如果你去做一個領導嘅時候，你究竟去諗嘢嘅時候，你有冇諗到即係前同後嗰個叫做係點樣樣去協調咧？點樣樣先可以將件事做好咧？咁呢個就係領導者嗰個即係責任嚟到去做好呢一件事，就唔係淨係諗自己嘅範疇。咁淨係諗自己範疇咧，無論你係前定係後咧，你淨係諗自己咧，其實都係會害死個整體嘅嚇，或者害死個客。咁呢個咧就係第二點我哋想講嘅嘢。好啦，咁第三點就係先利人後利己。咁如果大家有接觸開稻盛和夫啦，係咪？咁Samson 都應該實知噶啦。稻盛和夫，日本管理之神，OK，就即係喺佢手上邊有兩間，即係好勁嘅，即係一個人竟然創造咗兩間世界500強嘅公司出嚟，真係勁到無倫。
咁啊，最後尾佢嘅退咗休之後，做緊和尚出咗家之後咧，仲俾日本政府捉翻佢出嚟咧，去拯救日航，一離晒譜嘅，即係日本政府真係咩都做得出，即係人哋都退咗休啦，入咗和尚寺啦，仲要捉翻佢出嚟，即係去做個日航主席，跟住去拯救日航。如果咪日航執咗笠啦，而家你大家都冇得答噶啦嚇，咁樣，咁所以其實係一個超勁嘅人啦。咁呢個超勁嘅人咧，其實係。好推崇利他嘅嚇，利他即係利益俾咗他人先嚇。佢話利他咧就係利己嘅最高境界。咁呢一個係幫助個人啦，同埋企業獲得長遠成功嘅一個要素啦。咁樣，咁其實咧我都係近呢幾年先至開始有機會接觸即係稻盛和夫嘅思想，但係原來我又好好彩喎。原來我發覺其實咧，我咁多年嚟咧。我都係做緊利他嘅嘢嘅喎，原來嚇咁即係呢個係原來我都有少少可以叫做認下叻咧。原來我有少少稻盛和夫先生嘅智慧咧。原來我一早都已經有做利他噶啦。咁我首先咧講一個故事俾你聽。呢個故事咧叫做一個人去旅行，係關於我嘅嚇。點樣一個人去旅行法咧？咁嗰陣時我係做緊 sales supervisor，咁啊梗係有 sales competition 㗎啦。咁嗰陣時我哋有5條 sales team。咁我係其中一條 team 嘅 head，咁啊管住下面嗰5、6丁友咁樣樣，咁就要去跑比賽咁樣樣。咁啊跑比賽，咁啊一跑3個月嘅喎，我哋啲比賽好鬼死長嘅，跑3個月。咁咧邊一個 team 跑到咧？咁每人有條數㗎嚇，即係每個 salesman 有條數，salesman 跑幾多數就可以去旅行。嗰個我哋叫做 supervisor 跑到幾多數可以去旅行，就咁樣樣嘅。即係各自自己孭住一條數。結果係咩咧？結果成間公司有5個 sales supervisor，得我一個人去到旅行。OK，咁跟住咧，但係呢個唔係重點，重點係咩咧？我自己成條 team 嗰5個 salesman 冇一個去到旅，冇一個去到旅行。嗱，呢件事大家知唔知我想講咩咧？大家咁聰明。有冇人想估下究竟我想講啲咩咧？開咪講都得噶，如果你唔寫出嚟，你可以開咪就咁噏出嚟都可以。Samson 想唔想試下投降添？呢個 Samson 已經舉咗手投降。等我講俾大家聽，就係話其實我係幫助咗每一個 salesman 去做到最好，佢哋好接近可以去到旅行噶啦，但係咧又爭少少，佢哋去唔到啊！即係100分去到旅行，佢做咗98分啊、95分啊咁嘅樣噶啦。咁點知咧？佢哋加埋埋啊，即係佢哋5個人加埋咧，係可以谷到我去旅行喎。咁即係話咩咧？就係話，當我去幫助呢5個同事做得好嘅時候咧，嗱已經利咗他噶啦嚇，即係佢哋嘅 commission 已經係袋咗落袋噶啦嚇。佢哋唔係冇 commission 啊，佢哋係已經袋咗，即係唔錯嘅 commission 噶啦，只不過係去唔到旅行啫。但係佢反而係因為我幫佢哋做好咗條數，雖然佢去唔到旅行，但係最後尾我係嚟咗幾嘅，係我去到旅行。咁我自己梗係即係覺得梗係唔係好開心啦，因為梗係全部人一齊去最開心啦。但係我係幫佢哋谷到條數，每個人都達到90幾個 percent 嗰個 achievement，係爭啲去唔到100%。跟住，但係我係可以因為咁樣樣而我係去到旅行，而且嗰個 target 係頗高嘅，所以當其時5個即係 sales supervisor 咧，得我一個人去到旅行，就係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利他咧，就係我哋盡力去幫助我哋自己嗰個叫做係下屬。嗱，呢一樣嘢係領導咧，唔係一定代表係全公司最高級嗰個嘅。其實就算我 head 住5個人，我都可以係佢哋嘅領導者嚟嘅。我同一個時間，我係領導者，亦都係執行者。你明唔明啊？所以成間公司入邊，你都可以係領導者。
即係無論你嘅崗位係喺邊度，其實你都可以係領導者，只要你嘅心態係領導者，你就係領導者。你要明白呢一點，唔係你個崗位賜予你係領導者，係你嘅心態賜予你係領導者。啊，咁呢一樣嘢你要慢慢自己 step by step 去體驗一下。咁但係呢一個咧，呢個一個人去旅行嘅故事咧，其實就係我自己有一個好幫助佢哋嘅心，跟住佢哋亦都有一個變相就好幫翻我嘅心，其實係一個循環嚟嘅。但係如果我唔去幫佢哋，其實佢哋亦都唔會幫我。所以利他就係利己最高嘅境界，就係呢一樣嘢。咁跟住當然啦，除咗對自己係下屬之外咧，其實對自己嘅上司都係嘅喎。有啲人可能會同上司去即係爭風呷醋啦，即係覺得話，哦，呢啲嘢我做嘅喎，上司又攬咗我，攞咗嚟攞威咁樣樣。調翻轉頭講，其實我自己嘅心態就係啲嘢就算係我做，我都係俾上司攞威嘅。因為上司攞咗威之後會點啊？你呢條問題好簡單啦。個上司攞咗威之後，其實佢冇乜點做嘢，咁佢都係人嚟嘅啫，佢都會明白嗰個心態就係，其實我都係即係個作為個上司都佔咗下屬嘅便宜噶嘛，係咪？咁佢佔得下屬便宜嘅時候，唔多唔少，佢會唔會對個下屬差先？係嘛？都唔會啊，即係正常啊，老細，即係佢覺得，喂，下屬幫佢做咗咁多嘢，仲要俾埋個工佢去領嘅時候，佢對下屬正常90%嘅正常上司都會對嗰個下屬好啦，係咪？所以你最後尾你利他呢個他係上司，最後尾又係利翻己嘅，因為個上司又會對你好啲，係咪？甚至乎，如果個上司因為你成日都幫佢做到咁好，跟住佢升咗職，咁佢個空位會俾邊個接？你話啦，咁你嘅機會都大啦，啱唔啱先？所以其實你利他嘅時候，其實最後尾好有機會嚇。我雖然都唔夠膽寫包單啊，但係好有機會都係利翻自己。咁所以咧，我哋都唔需要同上司爭風呷醋，我哋直情大方啲嚇，同啲佢嘅老細講，老細英明，老細領導得好，呢啲工作全部因為老細我哋先做得咁好嘅啫，令到佢攞威，我哋其實最後尾都係得益嘅。好啦，咁當然啦，去到一啲比較上大是大非嘅時候，當你去到某一個叫做層面嘅時候，去到某一個即係level 嘅時候咧，你就會面對呢啲問題㗎啦，就係即係公司利益同埋客人利益，究竟應該照顧邊樣嘢先咧？咁樣樣，咁當然啦，其實同一個時間你係要即係如果相對自己利益嚟講，你一定係擺自己嘅利益咧，係擺到最後。因為如果你相信當其他人得益嘅時候，你最終會得益咧，咁我就會選擇咗照顧，同埋我都係教育我啲同事就係去照顧咗客人利益，同埋照顧咗公司利益。當呢兩者攞到個平衡點嘅時候咧，其實最後尾你自然係會得益嘅。你唔使驚，你唔會得益，你係最後尾自然會得益。但係如果你將你嘅利益擺咗喺頭嘅時候咧，跟住你就放棄咗 either 客人利益或者公司利益，甚至乎兩個利益你都放棄咗，最後尾你都係會損失嘅。咁所以呢一個叫做唔同嘅層面咧，你會見到無論你嘅下屬啦、你嘅上司啦、公司同埋客人啦，其實你都係要照顧咗，即係作為一個領導者，你係個心態上邊係要照顧咗佢哋嘅利益，咁你就會自然會得益。咁呢樣嘢咧係好奧妙嘅一樣嘢，好自然發生。但係你係咪可以寫包單一定發生咧？定係好短期一定會發生咧？又唔係嘅，可能係要比較中期少少，你會見到嗰個得益。中至長期你會見到個得益。所以貪一啲好小利，
即時就有小利嘅嘢咧，其實你會發覺你長期你都可能會有損失。但係如果你調翻轉頭，你係將呢啲咁樣嘅利嘅嘢俾咗呢一班即係上司、下屬、同事、公司、客人嘅時候咧，長期得益嗰個咧就會係你啦。咁所以你自己就係會最後尾係一個得益者。咁呢個就係一個領導者應該要有嘅一個思維啊。好啦，咁跟住我哋去到第四點啦，就係有冇助 B？助 B 嘅時候有冇望 A？嗱，助 B 咧，即係講緊嗰個執行者就係 B 嗰個位啦，即係下面嗰個位。嗱，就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你作為一個執行者，你有冇決心？嗱，呢樣嘢好緊要嘅，有冇決心做領導者先？你可能冇㗎喎。嗱，冇唔係錯嚟嘅嚇。首先大家唔好誤會啊，冇唔係錯嚟嘅，只不過係一個選擇啫。因為有啲人係怕煩嘅，因為做個領導者，你估真係咁過癮咩？好鬼煩嘅，其實都咁。所以你首先要問下，喂，我自己係咪好想做先？即係我有時都會問啲同事，喂，升你職好唔好啊？咁樣你諗住佢一定話好啊？喂，sorry 啦，你搞錯咗。有啲人係話唔好嘅，你明唔明啊？因為升一浸職，其實係嗰個責任啊，嗰樣嘢，即係各樣嘢多好多。咁所以咧，其實你自己要問自己，你自己作為一個執行者，現在可能你係執行者，你係咪真係堅有信心或者堅有決心係想做領導者先？嗱，食得鹹魚啊抵得渴，OK？你如果你係真係有呢個決心去做咧，咁你就會知道，喂，我係咬緊條鹹魚，跟住又冇水飲，係呢個情況。好啦，第二點要睇嘅係咩咧？就係話你做執行者嘅時候，你有冇去模擬一下？模擬喎，記住，因為你唔係領導者啊嘛，嗰陣時你係模擬一下領導者嘅思維，即係話究竟佢點諗嘢嘅咧？即係我有時我過去啦，以前啦，我係經常我都會去模擬一下，即係譬如係去老細咁樣樣做，如果佢做得好，我咪抄佢咯。如果佢做得唔好，咁我就避開，就係話以後如果我做佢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做呢一啲嘢啦，咁樣樣。咁有時好得意嘅喎，即係好似人哋咧去葡京賭錢咁樣啊，梗係有盞明燈喺度喎，即係佢買大咧，你就買細就啱噶啦。咁當然啦，有啲明燈就係佢買大，你要買大啦。OK，即係兩種老細都有嘅喎。咁所以你就要睇下你嗰個老細係屬於邊一種。嗱，好老實，我真係遇過一個老細咧，係佢係真係佢買大，你買細就一定啱噶啦嚇，因為佢買大嘅時候咧，就將啲事咧就搞到一鑊粥咁樣嘅。咁即係你就學到嘢啦，因為你模擬緊學緊佢嘅嘢，就係學佢原來呢條友做親嘅嘢咧，我反方向做180度咁反方向做咧，我就好掂噶啦。係真係我真係試過，唔係一次半次，我係試過好多次。總之我嘅老細做嗰樣嘢，我第二時咧，我做咗佢嘅位之後咧，我就做反方向嘅嘢，哇，都唔知幾鬼成功，就係咁嘅樣。咁當然啦，有啲老細唔係咁嘅，有啲老細真係好精明嘅，即係佢做嗰樣嘢。佢買大，你買翻大就啱噶啦，咁樣樣咁都有嘅。咁即係如果你真係決心咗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你平時咧就要去留意嗰啲領導，可能唔係一個啊，可能幾個唔同嘅領導，究竟佢哋點做嘢嘅咧？究竟佢哋做完嘢出嚟之後嘅效果點咧？你就 learn from 呢樣嘢啊！無論佢係買大開細定係買大開大，你都要去學習。好啦，第三樣嘢，呢樣嘢咧好緊要，點緊要法咧？就係話你要去幻想。嗱，幻想呢樣嘢咧，唔係講緊一啲即係虛無縹緲嘅嘢，因為當你未做領導者嘅時候，你做緊執行者，其實你係要去幻想，如果我係佢嘅時候，我會點做？嗱，譬如 for example，我自己之前我都會幻想嘅。嗱，雖然我係唔會做得到㗎嚇，我想同大家講，
譬如我會幻想我日本個 Group CEO，即係全球最大嘅 CEO，佢究竟平日嘅生活係點嘅咧？佢對住咁多個國家嘅 MD，即係我哋呢班友啦，我哋叫做 Managing Director，佢對住呢班人，對住咁多個部門，其實佢嘅生活係點嘅咧？咁跟住我如果係做佢嘅話，跟住我應該點樣管呢間公司咧？如果我要執行一樣嘢嘅時候，譬如執行一個變法咁樣樣啦，你知我哋中國人都好多講咩咩變法咩變法咁樣，我哋即係要執行一個變法嘅時候，點執行咧？咁大間公司咁多人，係咪真係噏句就得咧？咁你就要喺個腦入邊咧去模擬嗱，呢一種咁樣嘅幻想咧嚇，其實係訓練緊你自己嘅腦袋嘅喎，因為呢樣嘢係零成本嘅，即係可以話，即係除咗你係用少少時間之外，零成本嘅意思即係話你係唔會因為你去幻想，所以你會做錯嘢噶嘛，因為係幻想啊嘛，所以但係你呢個幻想就係一個 training 俾你自己嚇。你去諗下，如我做呢個位嘅時候，我應該點做？咁當然啦，我係諗得大咗少少嘅，即係如果諗唔好咁大，我諗翻我上頭啫，淨係我 immediate 嗰個上頭啊，即係你嘅 direct report 嘅老細。如果我係direct report 老細，我會點做咧？我會做啲咩咧？我唔會做啲咩咧？我點樣執行嗰件事咧？嗱，呢一樣嘢就會成為咗你平時嘅訓練啦。咁如果你話，因為你有呢一種咁嘅思維嘅時候咧，你平時有訓練開自己嘅話咧，你嘅老細或者係你嘅老細嘅老細，其實都會 feel 到嘅喎。佢唔係 feel 到你幻想啊，佢係 feel 到你好似越嚟越成熟喎。因為你諗嘅嘢越嚟越貼近佢哋。咁到時升職嘅時候升邊個啊？梗係升個似自己多啲噶啦，係嘛？係嘛？諗都諗到啦。咁所以你其實喺呢個幻想入邊咧，其實你係訓練緊你嘅潛意識嘅，我哋可以話係，或者訓練緊你嘅思維嘅。當你越訓練得多，而當其他同事只係喺度做緊執行者，執行緊佢老細俾佢嘅事，佢認為做完100分，跟住就收工，冇再去訓練佢自己嘅思維，冇去幻想點樣去做一個領導者。咁其實佢理論上能夠下一次升職，能夠成為領導者嘅機會咧，都相應會細咗嚇。咁所以咧，喺你嚟講，如果你自己有呢個決心去做呢個領導者，未來嘅領導者，你就要做翻頭先我講你模擬個領導者啦，同埋去幻想成為呢個領導者，你會點做啦？呢一紮嘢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重要，同埋係唔使錢，所以係好正。好啦，咁跟住領導者同埋執行者有時又有分別嘅，就係領導者嗱，譬如啱啱我睇一個視頻啦，就講馬雲喺World Economic Forum，即係世界經濟論壇入邊咧。不過我唔知佢邊一年啊，佢冇寫嘅邊一年。咁佢就即係講咗一番説話。咁我就唔成段咩啦，我就 screen cap 咗佢兩句説話出嚟啫。佢話佢其實佢好多嘢佢都唔識嘅。咁一個人好多嘢都唔識係好正常嘅事嚟嘅。所以佢咧揾親佢下面嘅幫手咧，嗰啲人咧都會係叻過佢。嗱，佢就話啦，無論係財務嘅嘢，佢又揾個人叻過佢嘅；無論揾 technology 嘅嘢，佢又揾人係叻過佢嘅。總之佢乜嘢嘢都係揾啲叻過佢嘅人嚟到去幫佢手。但係佢話最難、最難、最難嘅地方係咩咧？當你下面嘅人個個都叻過自己嘅時候咧，最難嘅地方咧就係佢哋係能夠 work together。佢話因為一班叻嘅人咧，因為佢哋個個都好叻啊嘛，佢哋可唔可以一齊合作去做嘢咧？佢話呢一個就係馬雲自己嘅責任啦。所以咧，你做一個領導者嘅時候咧，你要有呢個胸襟
去揾一啲叻過你嘅人嚟到去幫你手。但係調翻轉頭講，你諗下，好多時啲打工仔其實點解佢哋未必做得好呢？就係因為佢會覺得，如果我揾個叻過我嘅人去幫我手嘅時候，會唔會到時俾佢爬過咗我嚇？或者我老細覺得佢叻過我，跟住啄咗我，跟住就俾佢上咗我個位呢？咁樣樣係會咁諗嘅啊。咁所以有啲人係會特登揾翻啲水皮啲嘅人嚟到去 under 自己嘅，就係因為佢唔想有人叻過佢。咁所以咧，呢件事咧又好難講，即係作為一個打工嘅人嚟講，好難講佢話佢錯，因為佢要保護自己。咁保護自己都係一個天性嚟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就令到佢自己第一就可能辛苦咗啦，第二就係話佢做嘅嘢出嚟嘅質素亦都會差咗啦。咁究竟咁樣好啲啊，定係揾一班勁嘅人、叻嘅人嚟到去幫自己好啲呢？咁呢樣嘢呢，真係留翻你自己去決定啦。嚇，好啦，咁我俾個總結大家係咩呢？就係其實執行者同領導者其實唔係想比較佢哋嘅優劣，邊個好啲，邊個唔好啲。邊個勁啲，邊個唔勁啲，即係唔係想講呢樣嘢，因為呢樣嘢咧，其實都係一個角色嘅問題嚟嘅啫，即係角色扮演嚟嘅啫，即係好似阿爸爸同媽媽都係一個角色扮演，係咪？咁無論邊個角色都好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係專心做好嗰件事，咁咧其實對自己同對公司有一個交代同埋一個尊重，咁就已經係最好。咁所以其實誒。你雖然而家喺呢一個 moment 喺呢一度，你係學緊一啲叫做或者想去研究多啲係關於公司嘅管理啊，或者係即係喺管理上邊想有進步啊，定係點樣樣？但係你自己究竟想自己保持喺執行者嗰個崗位，定係想晉升去到一個真係領導者一個再高啲嘅級數嘅崗位呢？咁呢個呢係你自己嘅選擇。但係我再重申一樣嘢，其實執行者係喺同一個時間係絕對可以係成為領導者，一個即係一個 leader 同一個 follower 呢係可以二合為一嘅。係喺唔同時間個身份係唔同嘅啫，咁所以呢一啲崗位上面嘅嘢咧，其實又唔係真係需要去用職位去分嘢，其實係用個心態處事個心態嚟到去分嘢咧，係更為適合，就係咁嘅樣。好，今晚就係講咁多啦，多謝各位。好，咁接拍落嚟咧，就由我去接力啦，同大家去講下咧接拍落嚟內容。咁今日咧同大家講咗咧，就執行者到領導者咧必學嘅第一堂課啦。嗱，今次咧我哋就分享咗俾大家知道，就係 Robert 佢點樣由打工仔變成為跨國企業嘅 MD 啦，即係董事長等等嘅角色啦。咁管理者其實唔容易嘅，因為大家可能聽到佢故事裏邊同大家分享咗咧，佢點樣管理住800幾個嘅員工咧、同事啦，呢個唔係簡單嘅事情嚟嘅。咁第二就係要成為一個真正嘅領導者，具體要做啲乜嘢呢？咁前面嘅內容咧，佢都同大家分享咗。咁如果你話喂，其實如果要達到 Robert 佢嘅成績，咁其實我哋具體要達到啲乜嘢條件呢？我哋基本係需要掌握呢幾種能力嘅。點解呢？因為其實我哋生活裏邊或者做嘢裏邊咧，其實的而且確咧係有好多種唔同嘅能力咧組合喺埋一齊，先至能夠發揮到功效，甚至乎令到我哋達成目標嘅。咁包括有商業談判、財務管理、品牌建立、競爭策略、領導力、高效溝通、決策力、企業創新、目標執行、人才管理、危機管理同埋人物經營等等。咁過往呢，我哋都同大家分享咗呢個人物經營嘅 topic 啦，亦都喺裏邊呢，我哋亦都曾經同大家分享咗咧，就係領導力嘅嘢啦，或者目標執行嘅嘢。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細小嘅 topic 嘅。總之呢一啲嘅能力就造就咗今時今日我哋見到嘅 Robert，令到佢成為管理層，令到佢成為高層。咁當然唔止佢哋啦，亦都仲有呢一啲人。
咁呢啲亦都係 Robert 佢嘅好朋友啦，亦都係亦師亦友啦，亦都係喺 Robert 身上面咧，佢哋見到某一啲嘢喎。例如話周大福首席財務官啦，佢就咁樣講啊，佢睇咗佢本書之後就咁講，佢話定出我要做 MD 咧已經係好夠用。咁大家睇完之後咧，一定係會明白讚好裏邊佢所講嘅嘢。亦都有史惠莎集團嘅主席咧，就同佢講話啊，理論同埋實戰兼備啦，職場經驗同埋管理嘅心得咧，一定係會對你有所啟發嘅。香港01董事及行政總裁咧，亦都咁樣講喎，就係全球疫情衝擊之前所未有啦。佢唔單止即係講 Robert 啊，捕捉咗關鍵嘅教訓，更加提出咗咧策略嘅思考，令到佢嘅企業咧可以一步一步地攀升。咁啊，管理住跨國企業喎嚇，咁啊，仲有香港 OK 便利店有限公司嘅高級營運總監啦，呢個博士太平紳士啦，行政會議成員、立法會議員都有啊。當然其實唔止嘅，有好多，只不過依家同大家講其中一啲嘅人啫。好啦，咁你會話啦，嗱，其實除咗佢哋咁多位之外咧，其實仲有啲乜嘢咧？我會咁樣形容啊，今日嚟到嘅嘉賓咧，嚟到嘅講者咧，或者係嚟到嘅一啲聽眾啦，應該唔止咧係一種人嘅，應該有好多唔同嘅身份，例如有中小企啦、創業老闆啦、斜槓個體戶啦、中高層、推銷員、團隊領袖、保險、地產等等好多唔同嘅身份。唔知你有乜嘢身份而過嚟參加呢一場活動啊？但係我相信咧，大部分朋友咧應該係裏邊咧係其中一個身份咧係有涉獵到噶。嗱，我哋好難咧係運用大概1至2個鐘頭嘅時間咧去概括晒所有適用於所有人嘅方案嘅。嗱，所以咧，Samson 我就同 Robert 咧就傾過一輪時間啦。之前我哋合作咗一段時間噶啦，我哋就決定正式推出一個計劃，叫做 CEO 手把手計劃。嗱，呢個計劃咧點樣去協助大家咧？我哋就係要用咧180日嘅時間帶領你去達成你嘅目標，令到你嘅業績咧增長有5到100%嘅回報啊！5到50到100%，唔係100倍，係100%啊！咁第二，成為老闆眼中可以接班嘅人，打開升職同埋加薪嘅通道，由單打獨鬥變成為帶團隊衝業績嘅領袖。第四，徹底解決你公司現時所遇到嘅難題。我唔知大家你哋乜嘢情況啦，唔同人就相對應有唔同嘅情況需要解決嘅。咁我哋設定咗180日嘅時間去解決佢。咁喺呢個計劃裏邊咧，阿 Robert 咧就會幫你做3件事嘅。第一，幫你去度身設計一個咧對你最有利嘅上升方案啦。所謂上升方案，簡單啲講就係你嘅事業啦。如果做生意嘅就針對生意，如果你係講緊係普通打工仔嘅，針對你打工嘅職涯生活啦。又或者如果你係一個保險嘅、地產嘅、銷售嘅工作，點樣攀升咧？唔係淨係自己業績提升咁簡單喎，而係講緊點樣令到你可以帶團隊咧。而帶團隊係講緊你點樣帶領住一班能幹嘅人啊。咁點樣令到呢班人去跟住你去做呢？心甘情願之下會自動去喐呢？所以咧，設計完方案之後，佢亦都會手把手地去帶領住你去執行嘅，最終達成呢個目標嘅嚇。咁如果你係一個有目標嘅人，你好想達成你自己嘅一啲目標啊，但係咧你可能咧就需要一啲外力嘅支援嘅話，嗱呢個計劃咧都比較適合你嘅，都好適合你啊。點解咧？因為呢一啲咧就作為一個管理人啦、MD 啦、CEO 啦，佢哋經常會做嘅事情嚟嗱，所以我哋重新講多次啦，邊啲人係特別適合啊？首先，如果你係一個老闆，想要解決生意上面嘅困難啦；第二，你係一個團隊領袖，想要解決帶領團隊嘅困難啦。第三，你從事緊銷售嘅工作，你想要快速提升你嘅業績嘅話，甚至你係一個普通職場打工仔，但你好想向上爬，好想升職，好想加薪啊！咁呢一個咧都好適合你。咁依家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咁 Robert 咧佢之後會因應你嘅情況咧，佢有機會會同你見面嘅。咁呢一個係冇個指定時間約嘅，因為你填完之後係唔代表會成功嘅。咁 Robert 會睇下你嘅情況，如果合適嘅話，佢就會同你見面，由佢本人親自同你去見面嘅。咁最主要咧，我哋會以 Zoom 嘅形式咧去進行嘅。佢會首先了解你嘅情況，再為你設計一個適合你嘅執行嘅方案。咁睇下你咩身份啦。咁呢一個咧係過往 Robert 佢喺職場方面裏邊咧經常做嘅，只不過過往可能佢對住一啲係比較高階啲嘅人，可能佢直接嘅下屬啦，係一啲中高層嘅人啦。但係嚟緊咧，因為我同佢合作啦，或者係我邀請佢好耐嘅時間咧，佢願意開放出嚟嘅。咁我唔知道佢有機會見幾多，但係我同大家講啊，根據我嘅經驗咧，佢真係唔係見到好多嘅，通常咧都係講緊3-4個人啫，嚇3-4個人，咁單對單嘅，OK。咁所以大家呢一個咧，自己掃呢個 QR code，或者
我會將呢一個咧Google Form 嘅登記連結掉出嚟，大家見到之後你可以自己去預約嘅。咁裏邊係未有時間俾你預約，你揀翻啲適合自己嘅一啲早上啊、晏晝啊、夜晚啊、平日啊，定係一啲星期六日嘅時間啊，去揀翻。咁揀完之後，阿 Robert 佢睇完覺得你嘅資料吻合啦，佢可以同你見面，佢就會同你見面噶啦。所有資料 Robert 去揀選嘅，唔係由我哋揀選，係 Robert 決定見唔見你嘅。咁所以你有興趣嘅，自己填呢一個資料啦。年尾啦，依家咁，所以最後一個機會，大家自己把握住啦。下一次我唔夠膽同大家講幾時，但係咧今次你唔把握呢個機會咧，係冇機會噶啦。同埋呢一個見面咧係免費嘅，當然前提係你真係希望 Robert 幫到你，你真係希望 Robert 佢呢個手把手計劃咧協助到你，咁你就可以預約噶啦。咁預約完之後，我哋就會去睇完你嘅資料咧，可以叫你繳交一啲可能一啲相關啊需要嘅一啲資訊啊，再俾 Robert 睇一睇，令到佢喺見你之前咧，佢可以了解晒你嘅情況，一擊即中啊，令到你嘅問題咧可以馬上唔嘥大家時間，馬上去解決嘅。因為我哋見面嘅時間咧，大概係45到1個鐘左右，甚至乎會更加短。因為 Robert 佢本身都要見好多好勁嘅人，咁所以佢未必有咁多時間騰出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把握住呢個時間咧，咁你就要準時去出席啦。咁同埋就係到時候你要安排一個寧靜嘅環境啦，可能喺你嘅公司裏邊啊，或者係一個比較私人嘅場合裏邊咧，戴住耳機去進行嘅，同 Robert 直接 Zoom 嘅形式去見面。OK，咁依家咧，大家我哋呢個 Zoom 咧會掛大概5分鐘嘅時間嘅，亦都俾大家咧可以自己去自由去預約啦。咁大家有問題歡迎事後再同我哋講。咁我哋呢個 Zoom 咧5分鐘之後就會正式完結噶啦。Thank you 大家。好，咁我哋今日結束啦。